细仔高球技术超班，黄敏德自愧不如。哇，边个坐直升机出场咁型呢？睇真啲，系黄敏德两父女啊，仲有 Jocelyn 同 Anthony 都喺度。呢日去到东莞观澜湖，梗系要落场切磋下啦。万喜都打得有板有眼噶，但黄敏德话原来仔仔仲劲啊，连佢都自愧不如啦。其实佢唔知啊，因为好少落场。不過佢每一個禮拜會有個 golf lesson， 所以我每一個禮拜我一直話俾佢聽，你唔知啊，你已經你個 swing 已經 technically 佢個 swing 好好過我，我是打咯差唔多20年，我個 swing 係好似一個 old man swing。对仔仔球技咁赞不绝口，会唔会连佢女朋友都要识打 golf 噶？爹哋知唔知啊？阿仔有冇女朋友？都好难讲，佢会佢好cool嘅，系朋友，系呢个好噶。如果佢揾一个女 golfer， 咁佢会有多啲兴趣打波。可以咩？多啲兴趣打，有多啲动力。系啊，系啊，系啊。